師改良過喎，咁啊形成咗而家呢一種食法啦。老細想急，但我暫時又覺得唔算話太離譜嚇。可以有雞飯、臘味飯同埋油鹽飯，因為咧台山呢邊啲米靚啊，開平台山都好靚嘅，咁所以咧食飯就冇錯。各位觀眾，經過個幾鐘頭嘅車程，我終於嚟到呢度台山。咁啊喺開平，我哋出發嗰度咧，過到嚟呢度，咁啊只有行國道嘅啫，或者鄉道。咁路上咧有啲地方係好風景，有啲地方咧就好多車嘅。咁都係一種唔錯嘅體驗嚟嘅。呢度咧浮月村係台山浮月村。咁啊嚟呢度是為了什麼咧？就係為咗食黃鱔飯啊！有啲阿姨賣下涼粉草咁噶噃，賣下蕉咁噶噃。地圖顯示咧，根據資料指引咧，我要喺呢度食黃鱔飯。咁其實除咗呢度咧，村口都仲有幾間都係唔錯㗎嚇。咁啊，既然都嚟到啦，梗係嚟呢度食啦。嗱，睇你車牌啊，你知道有粵 E 咧，咁就輸嘅機會少咗一半。然之後，如果你叫粵 Y 咧，咁就贏硬㗎啦。咁啊，見埋粵 A， 即係廣州啦嚇。就贏到不得之了啊！咁啊，而家咧我就喺呢度食午飯，而家11點半，應該有嘢食咯吧？希呢陣時讀喜咧，喜吧，喜悅餐廳睇過冇人嘅，點解裏邊就係呢度啊？好，各位觀眾，我入咗嚟餐廳啦，多人啦喎，先頭都仲冇客嘅，得一台門口一台客。我坐低咗之後咧，就梗係一定係要食黃鱔飯嘅嚇。咁佢哋係咁叫嘅，咧就睇住嗰塊牌有啲咩食，咁你就同阿老闆講咯。咁啊黃鱔飯，仲有菜果飯，我真係唔食，以我嘅水平。咁啊又或者咧，其實係有明碼標價嘅。咁啊最好咧，第一個如果係人多，其實係應該食狗仔鵝㗎嚇。咁啊係鵝肉嚟嘅，又唔係狗啊嚇。又再講多次啊，唔好以為我食狗肉。錯的，呢度咧係台山市斗山鎮浮月村。咁啊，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啦。咁我再要多個腐乳炒冬菜咯。係啊，同埋咧呢個得意啊嚇，
外公外婆佢哋咧咁叫，阿媽都係咁叫嘅。麥菜即係應該係油麥菜啦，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就不過同埋咧，如果人多咧，其實應該叫個湯譬如話黃鱔骨湯咁都係得嘅。黃鱔飯咧係咁嘅55蚊一斤，最低消費必須要1斤。咁然之後咧，我就同阿老闆講咗，我就唔要咁多飯，黃鱔要1斤冇問題，飯少飯咁仲有沙姜雞啦、鹹雞啦，好多啊，香煎雞翼啦，好多啊。我要湯啊！我要咗一個呢個啊，呢個真係好熱啊！廣州呢排天氣咧好熱啊！早幾日咧，我收到一位觀眾嘅留言，佢話柏斯應該係澳洲柏斯啊，已經進入咗夏天，準備進入秋天，咁即係話夏天尾啦嚇。咁咧氣温咧高達41攝氏度，其實咧喺廣東省咧呢幾日啊，我講都不遑多讓啊，就當然冇41咁誇張。揸車咧都要開勁啲冷氣先至接受得到咯。不過咧，先頭我開車過嚟嘅路上咧，經過嗰個村啊，好清新啲空氣等嘢食啦。唔好以為呢度好村啊，即係好荒涼啊。其實咧都係有旅行團嚟嘅。先頭我停車嘅時候咧，都見到旅遊大巴嘅。咁同埋咧，呢度唔係淨係睇村㗎，附近仲有好多旅遊景點嘅。村裏邊咧有碉樓睇啦，嗰啲舊屋啊。咁然之後咧，再揸車8分鐘左右咧，仲可以去到陳兒禧紀念公園，咁啊就有火車頭睇啦。然之後再揸車一段時間咧，就可以去到赤溪鎮嘅海邊，咁啊睇黃茅海嘅。路上咧，我竟然見到一部澳門車牌嘅車啊！咁我就醒起係喎，原來咧呢度開通咗黃茅海跨海通道之後咧，咁去澳門就易啊！嗱，我上邊呢度搜索咧係去拱北㗎嚇，拱北海關大樓。你睇而家1小時16分嘅咋？咁如果係以前嘅話咧，行上邊咯嚇但係咧當然啦路橋費又平啲，但係咧有好長一段啊！係唔係行高速嘅，行國道嗱？你大家睇下呢一段啊，行國道嚟㗎。咁國道咧，即係我哋呢啲人咧唔心急咧，懶之油嘅咧就冇所謂但係如果你哋揸唔慣嘅咧，其實揸國道你係好痛苦嘅。咁而且條橋咁新，梗係行下佢啦，66蚊咁啊貴啲人咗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個黃鱔飯。咁飯咧我已經叫咗個老闆唔好咁多啦。正常應該會再多啲嘅，咁一定要有飯焦先得嘅。呢個要不停咁樣搞爛佢先至好食㗎。個飯焦幾靚，佢唔係好厚嗰啲唔係好啱嘅，我覺得呢個就啱啦。另外呢個咧就係椒絲冇椒絲，唔好意思，係腐乳通菜嗰啲腐乳幾多？台山呢邊啲腐乳好好食嘅。相傳19世紀相傳咧就有個農夫咁，然之後咧就喺台山水埗鎮嗰度咧就發明咗呢一個食法，就係將嗰啲黃鱔搣碎咗擺喺啲飯嗰度煮。你一試過又諗唔到咁好味㗎噃。咁嚟到台山咧碉樓可以唔睇，黃鱔飯就你一定要食嘅。後來咧有啲廚師改良過喎，咁形成咗而家呢一種食法啦。咁咧一定係要本地黃鱔啦，然之後咧就好似手指咁粗嘅，千祈唔好太粗。我再加埋啲台山嘅絲苗米薑絲陳皮葱花咁樣，咁就煮到一個好嘅黃鱔飯嘅啦。好咧，其實應該係將佢嗰啲黃鱔血就擺咗啲飯度煮，咁然之後骨咧就攞去煲湯嗰度。我真係實在食唔到咁多啊！咁食黃鱔飯。最初咧我都擔心係咪社交媒體寫得佢咁好㗎？
好唔好咪又嚟試下咪知咯，食起身真係唔錯。首先咧，有人咧就會喺社交媒體度話佢會比較油，嗱但係先頭我食骨個少少咧，就我唔覺嘅，但我未食到飯啊。啲黃鱔飯咧又要好控制火候嘅，咁啲手撕黃鱔啦，等嗰啲飯煮到啱好嘅時候咧，就擺落去咯。地方嘅做法係會將啲飯炒過先擺落去嘅，呢個我覺得佢應該係冇炒過嘅。嗰個咧就冇咁多飯焦嘅，呢個飯焦係夠嘅。裏邊咧係有啲薑啦、陳皮啊都見到。因為黃鱔咧始終都係會比較腥嘅，咁啊點樣可以令到佢冇咁腥咧？就係陳皮啊，新會呢邊又多陳皮啊咁樣。我食過咧喺台山啊，有兩檔係真係好好嘅。第一個咧確實就真係興華第一家，唔係興華總店，係興華第一家。咁另外咧就係去到好似係港海鎮嗰邊嘅嚇，港海鎮嗰個漁人碼頭嗰度咧，咁啊而家唔知整完未啦？可能到夏天嘅時候就做好啦。但係咧嗰度隔離嗰個黃鱔飯又係嗰啲味道咧喺第度食唔到嘅。至於呢度咧，佢黃鱔係處理得好，我覺得嗰邊咧有啲飯好靚。有嗰種煙燻嘅味，呢度咧就少啲嚇，再配埋椒絲腐乳啊，唔好意思冇椒絲啊，腐乳通菜，呢咪台山美食啦，同埋份量都幾大啊！食唔晒可以打包，葱都夠多。唔算太鹹，同埋都唔算好油。油咧有幾個原因嘅，老細想急，但係我暫時又覺得唔算話太離譜嚇。飯要煮好耐啊，咁你又唔可以話煮定先嘅喎，到時煮定先冇人食咁點辦咧？黃鱔咧，你話其實煮起身快手嘅師傅都好快可以解決到嘅啫。我見過啦，哇好快嘅，我釘吉住咁，跟住2下就搞掂啦，就唔使整定嘅。唔識嗰啲就話整定嘅啊。咁你話大餐館咁啊難講啦嚇，咁佢不停流水線咁樣出噶啦。台城都有好多㗎，橫掂我都仲冇再食㗎。簡單台山美食，仲可以有雞飯、臘味飯同埋油鹽飯。因為咧台山呢邊啲米靚啊，開平台山都好靚嘅，咁所以咧食飯就冇錯嘅。同埋咧，有冇觀眾可以教曉我乜嘢叫菜果飯咧？菜應該係菜吧，唔識啊。會點樣叫呢種菜嘅？葱菜我通常會叫，細個會叫甕菜嘅。但係咧個甕字咧就好難寫嘅，要寫英文嘅。吸滿嗰啲腐乳渣，跟住咧擺落口。初先第一啖咧係會鹹嘅，靚嘅腐乳通菜啊 ！Hello， 我又食飽飽啦，超滿足。同埋咧呢個景好舒服啊！我就坐喺個車尾箱呢度，對住面前呢一個水塘啊，嗰邊係停車場，餐廳喺嗰邊，吹下風，一啲城市嗰種好緊張感覺係一啲都冇嘅，即係嗰種好令人煩厭嗰啲情況咧，嗰啲心情咧係一掃而盡。餐廳嗰個煲仔飯係非常之好。好到係咩程度咧？佢真係油咗少少，不過咧，我覺得呢度係有少少我自己嘅問題，因為我真係唔敢食咁多飯啊！但我又唔想浪費，咁咧我就叫老闆少飯。如果佢多飯翻少少嘅話，可能會冇咁油膩。咁但係咧，多油唔係 ，sorry， 我先又話油膩，唔油膩，多油，但係好食喎。
真係好好食喎！食埋個椒絲腐乳通菜啊，唔好意思啊，又講個椒絲啊，好舒服，坐喺呢度吹下風，有咖啡飲杯咖啡，冇咖啡飲支汽水，再唔係嘅，淨係睇下風景都好啊！咁咧大家有機會真係喺珠海、澳門揸車過嚟，如果你喺朝頭早開車，澳門過埋關，我諗2個鐘頭乜嘢都到嘅。早少少起身，6點鐘起身，8點鐘起身，其實唔使嘅。你趕到過嚟咧，食中午飯已經夠㗎啦。好似今朝咁樣，我喺開平過嚟，開車1個鐘頭，其實我都成10點幾先開車㗎啦。如果你真係喺澳門出發嘅9點鐘，我俾你11點鐘一定嚟得到。咁啊，星期6日就早啲咯，真係好舒服。係啊，仲即係港車北上咧，就好似我哋換咗個地方去遊玩咁。你哋嚟內地遊玩，感受下呢啲氣氛，啊，食下呢啲美食。咁我哋咧就嚟香港去人逼人，咁就啱㗎啦嚇。接落嚟我會入去村裏邊行下嘅，唔係好大，但係既然嚟到，梗係行下啦。車又停喺度，又唔使驚話人哋話你阻住條路啊、停車啊點樣冇嘅。呢度停車場大到你驚啊，隨便停都得嘅。咁啊，可能去到節假日會繁忙啲啦，因為今日咧係個星期3嚟嘅。即便如此，先頭餐廳咧都起碼坐咗半人喎，真係勁喎！對住個祠堂、水塘，唔係好污糟嗰種嘅，啲風吹埋嚟。其實而家係好熱嘅，個車裏邊咧，我啱先睇過40幾攝氏度啊，就算外邊都35啊，幾涼爽啊！就算阿叔叔喺度，先頭我揸車嚟到，佢啲人係坐住喺度呢個姿勢，依家都係呢個姿勢啦。估唔係食到咁飽咧，仲可以買啲特產啊，嗰啲涼粉草啊咁。即係嗰度啊，買特產免費參觀洋樓啊，仲有個兒童樂園，呢度咧適合放鬆同埋放鬆。咁同埋咧，呢度係好多農莊嘅兒童樂園。咁喺咁近咧，你就可以睇到啲洋樓，睇下上邊嗰啲建築特色。以前係點嘅？如果你有帶小朋友咧，你仲可以教下佢點解嗰啲窗會係咁樣嘅咧？介紹下當時嘅社會環境。邊呢位梅州嘅客人啊，仲開埋部車嚟上邊擺滿行李，呢啲咪識玩識食咯。港車北上就係要咁做嘅，不過嗰個係廣東省內嘅。其實喺梅州過嚟咧，唔會近得過你哋喺澳門過嚟好多嘅，甚至乎香港仲遠好多添啊！可以講係。慢慢行下睇下啲洋樓，前邊又有農莊，你就坐喺啲洋樓隔離，咁啊食你嘅農家菜，即係呢啲咁樣糖水特產，因為我真係食唔落啊，太飽啦！咁近距離睇下嗰啲洋樓，話上邊仲有人住嘅添喎，有人掛咗啲衫喺度。去到好多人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停翻喺個停車場啦，唔似我咁亂鬼咁停。可能去到節假係真係會多人啲同埋啦，因為有樹底可以遮陰。其實咧我就往嗰個方向行，因為先頭咧我坐喺餐廳嗰陣咧，喺度等食嗰陣啊，咁啊係會見到有兩團經過嘅，咁啊見到前邊確實真係好多洋樓，我過去睇下。各位嚟自香港、澳門嘅觀眾，中山都玩得8899啊！咁咧再遠啲揸埋過嚟呢度，幾爽！喺呢度入翻去，先頭就喺呢個餐廳呢度食嘢嘅，喺嗰度穿過去睇下啲旅行團行過去嗰個方向有啲乜嘢睇。滿載而歸咁喎，買咗好多喎。估下會有咩賣？可能有米賣啦，可能會有一啲當地特產嗰啲涼粉糕啊嗰啲咁咯。行下咪知咯。真係喎，兩邊呢啲全部都係洋樓嚟，真係仲有人住啊，係咪？咁同埋咧嗱，呢個門口嚟嘅，然之後咧呢度掃個二維碼咧，你就可以知道。哦，呢個叫閣樓，咁啊掃二維碼就知道，佢幾時落成啦？樓主叫咩名啦？睇簡介嘅。
落成時間1936。另外咧呢邊啊嗰啲稻米係好靚噶，咁亦都順便又可以睇下啲田嗱。好似有咩睇啊？睇田啊？唔係嘅，各位生活喺城市嘅小朋友咧，你係要揾一個咁近嘅距離睇稻田咧。咁我都知道珠海會有嚇，珠海有嘅，我哋去過都好精彩。咁呢度咧，我感覺咧仲多添。你可以遠處咁見到嗰啲人啊揸住個電雞喺個田邊咁行過，嗰度咧就係牌坊嚟嘅，全部都係啲洋樓。咁佢啲指引其實都清晰嘅嚇，佢會指住呢邊有咩睇咁嘅咯。上邊點解會有嗰啲閘嘅咧？佢當時係為了什麼咧？全部都可以喺呢度揾得到答案嘅。呢個落成咧1931年，4層樓高。咁其實大家應該都可以掃呢個曲嘅，揾到答案。佢裏邊就係咁嘅，呢間可能冇人住。佢嗰度寫住房屋傾斜，請繞道通行。大家睇下個地板係咪歪咗？怪唔得㗎！日久失修，冇人住啦。有啲嘢有人住啊，冷氣機都有。我唔行呢度嘅。咧食飽之後咧，行下放下電好嘅。呢啲咧嗱，大家睇見係曬到非常啊！但係咧，因為啲風啊好涼爽，好風啊，所以唔會覺得好熱嘅。其實如果而家咁嘅温度咧，冇講我翻到廣州啊，冇講我香港啊，就算喺開平啊，啲熱到市中心啊嚇，熱到爆炸啦。但喺呢度咧唔辛苦咯，咁啊曬下太陽又幾好咧嚇。咁嗱好啦，咁啊呢啲邊咧，我基本上帶大家睇過，先頭亦都放過無人機啦。咁接落嚟咧，我就會過去陳怡希紀念公園，應該係咁叫嘅嗰度。我揸車過去幾分鐘嘅啫嚇。經過呢個斗山市集，其實今朝咧，我係想一早起身過嚟呢度嘅。咁佢逢農曆27咧係有墟㗎，不過真係太辛苦，起唔到身，唔好搞啊！呢啲留翻下次嚟廣海鎮玩開，又咁啱走得到時間先至去啦。斗山墟度咧就鎮啦啊，鎮上邊就係咁樣嘅。咁啊同先頭嗰度比，梗係呢度繁囂一啲啦嚇。有商場啦，咁如果你住喺酒店嗰度咁啊，然之後過嚟呢度商場行下，補充下你啲即食麵啊、樽裝水啊，咁其實都可以嘅。咁至於我哋而家咧就喺前邊嗰度去睇嗰個紀念館啊。呢度啲貨車咧好瘋狂㗎，喺入邊係咁響喇叭。我哋咧揸車有呢一樣唔好嘅就係、佢哋嗰啲人咧開車咧好瘋狂㗎，佢哋嗰啲貨車司機為咗慳錢啊，咁行下國道、鄉道、縣道咁嘅咯，係啊。公園咧就喺呢度嘅，佢有火車頭睇嘅喎，就係呢度啦，好靚喎，整得嗱嗰個陳怡希像咧，咁啊究竟陳怡希何許人也咧？我等我同大家讀下資料啦，我梗係唔知啦。咁首先咧，陳怡希咧就係斗山呢度嘅人嚟嘅，1844年出世啦，美國清末民初企業家嚟㗎，主要咧係做鐵路方面嘅生意。早年係喪父，然之後咧家境就一定係貧寒㗎啦，咁賣雜貨為生。咁後尾咧1860年咧就跟埋啲親戚過咗去美國揾食啦。咁然之後咧慢慢經過自己嘅學習咁咧由一個雜工，即係真係咩都唔識㗎。咁後尾咧就變成個鐵路工程師，咁仲有40年嘅修建鐵路經驗添。咁咧佢就創辦咗廣德公司啊，承包美國嗰啲鐵路。都知啊
華僑咧對美國嘅鐵路咧係有好大嘅貢獻。當時就算我哋今年年初嘅時候咧睇嗰出唐人街探案嗰出電影啊，都係有講過類似嘅古仔嘅。去賣豬仔、修鐵路啊，人哋話咧1公里鐵路咧有1個華工嘅命係。後來咧就華僑啊受到迫害啦嚇，排華啊，咁咧爭取到賠償27萬美金。咁咧而且佢自己咧仲要係出咗律師費都冇收翻錢咯。之後咧民國成立啦，1904年嘅時候咧就受孫中山先生嘅委託就翻到嚟建設佢嘅國家啦，建設中國。咁咧就修建鐵嘅咧，佢仲要賣咗自己嗰啲房產啊，換咗7萬蚊美金。當時7萬蚊美金啊，大家要記住嚇，當時嘅7萬蚊美金。咁然之後咧就修建鐵路咯。寫孫中山先生咧就有一個好宏大嘅理想嘅，佢係想修建一個好長嘅鐵路。咁但係好老實講啊，因為佢始終唔係呢方面嘅人才，咁你叫佢自己起咩？傻嘅咩？咁當時佢設想咧就好遠咩？其實咧一路孫中山先生啊設想修建鐵路嘅長度咧，其實到10幾年之前先至完成得到嘅。咁講明咧方案真係梗係孫中山先生嚟設計啦，但係實際落實咧就係呢位開平人士猛人係咪就要靠佢台山人士嚟實現佢個夢想啊！咁啊同埋咧呢個火車咧係不能夠上去的。咁啊仲有斗山站。你去上邊睇下嗰位叔叔瞓住喺度，唔好阻住人哋休息啊！就睇下嗰個時間表啊。呢度仲寫住嗰個鐵路啊，當時喺五邑地區咧會去啲咩地方啊？北街下一站就係白石，咁咧又去到江門，就去到匯城啊。嗰個站咧就係咁樣一路去，咁啊就出去江門咯。係考下大家知唔知中間呢個咩字咧？係啊，究竟又係乜嘢意思咧？我唔俾答案大家，相信大家好多都知，就係呢個啦。咁佢從清朝開始已經係開始動工嘅咯喎，係咪？公益到斗山，我去過公益啦，公益茶樓啊嘛，而家梗係方便啦。嗰陣你睇下車次幾點鐘到幾點鐘，呢個係好難㗎。即係你要想象下，你而家叫我揸車，我冇辦法保證嗰個時間去得到。咁當然係火車係容易啲嘅嚇，你設計好嗰個時間冇紅燈㗎嘛。但係也唔容易準時準點發車。雖然公園唔大，但係如果你係台山人或者五邑人士開平嘅，我強烈建議大家翻嚟呢度睇下。就俾你啲後一輩睇下當時祖輩，你哋嘅祖輩係幾咁唔容易嘅，能夠留得到喺嗰邊咧，一定係有過人之處嘅咯。呢度仲可以睇到個示意圖去到新會啦、外海啦、江門啦，下邊有四九啦。今朝早咧，我喺呢度嘅行程咧，暫時到呢度為止先。因為咧，其實我仲有下一個計劃嘅，就諗住去廣海鎮嗰邊㗎。哇！我一睇呢個地圖咧，原來都幾遠嘅，仲有23公里。咁啊不必啦，因為我仲 book 咗酒店房間啊，翻去台城嗰度住嘅。咁啊住嗰次啊，又係城市便捷酒店啊嚇。咁接落嚟下一個環節咧，就應該係 room tour。room tour 之後咧，我就到晚上可能去步行街行下啦，又或者揾啲晚餐食下咁樣啦。我嘅計劃係行步行街㗎，因為夜晚黑步行街先精彩啊嘛。朝頭早去揾鬼去咩係嘛？我都去過啦。咁但係聽朝咧就可能會翻過去新會聽日就算啦嚇。我哋而家揸車走啦。
又嚟到酒店啦，咁啊都係高速好啊！一開輔助駕駛咁就去啦，去差唔多到咁啊落高速行多一段咁啊已經到市區，非常之好。咁我咧又係住呢個酒店，因為咧點解住呢個酒店嗱？平係一回事啊，平係好緊要，亦都係最緊要。但係咧喺江門市啦嚇，或者台山同埋開平咧，原來係冇華住會可能俾佢入啊，唔知點啊嚇，或者人哋商業決定啦。但係咧城市便捷酒店咧就有好多，我係第二次住台山呢間房噶啦。第一個好處咧就係一打開個窗，外邊咧係個公園嚟嘅。我非常之記得嘅，上一次住完呢度之後咧，有位觀眾就話：我以前咧住呢度嘅。咁我唔知嗰位觀眾有冇睇緊我影片。嗱，如果有嘅咧，睇翻呢條影片，可能睇到佢以前住過地方嘅。咁同埋咧，下邊係有咖啡店嘅。房間方面咧就係咁嘅，咁啊亦都唔係好大㗎，講清楚先。第一，我唔需要好大；第二，佢確實都係唔係賣點大房間嘅。我哋喺開平嘅見到一樣啊嚇，都係唔知點解會有個煙灰缸嘅嚇，不過嗰啲唔關我事。同埋都係有辦公台，不過都係呢種圓形嘅，係一模一樣嘅。咁同埋咧嗱，呢個又係有不間斷電源啊，仲有啊，我喺開平嘅時候咧，我俾人呃鬼咗，因為佢喺開平嘅時候咧，嗰個不間斷電源咧兩個都寫住係嘅，我以為兩個都係咧，咁啊是但插住咧，翻到酒店咧有一個電腦咧完全入唔到電。當然亦都唔會有話預先插定張卡嗰啲㗎啦，係冇嘅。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如果去到夏天咧係好緊要㗎。咁你係可以向前台姐姐要求攞2張房卡啊，所以咧大家一定要記住啊，因為而家已經好熱㗎啦。呢個就係房間啦，今日就係咁大嘅。住一晚冇問題。呢個酒店嘅好處咧就係好近步行街，行路過去得㗎啦，我唔需要再揸車嘅。咁至於沖涼房咧就係咁嘅。感覺上比喺開平嗰個要大，但係感覺上亦都係舊啲。沖涼房呢度咧難免亦都會有啲水垢啊，不多但有。咁啊之前咧喺開平住嗰度咧係完全冇嘅。呢度咧冇開平嗰個咁好，但係唔會太污糟咯。咁另外咧，開平嗰度咧係用玻璃杯嘅，呢度用紙杯，咁但係其實都唔用嘅啫嚇，冇乜所謂。餐肯定係一樣㗎啦，呢個唔需要講㗎啦。不過咧，原來佢哋公司集團啊個名嚟嘅，係咁衣架都係會有嘅。拖鞋咧就唔係一次性嘅，暫時我見到嚇。呢個幾困擾，早知喺開平嗰對拖鞋攞埋嚟啦。唔係，我收翻先留嗰一句，有一次性拖鞋嘅。如果唔係一次性拖鞋，其實都幾苦惱㗎嚇。因為我又係6點鐘起身，咁所以咧而家都真係要休息一下啦。而家係2點半，咁我會稍微唞一唞，去到夜晚黑咧，直接就去步行街行，就唔再行其他睇樓價嗰啲啊，唔睇㗎啦嚇，或者咁啱經過睇到再講啦。休息下先，今晚見。又嚟到晚上，其實都唔係晚上，而係傍晚啫。差唔多7點鐘啦，咁啊我咧就打算去步行街行下。先頭喺酒店嘅時候咧，咁啊稍作休息，真係好攰啲。今朝可能行得路太多啊，個人咧完全瞓唔着覺，又或者咧張床啊，佢因為我唔中意瞓硬床，我中意瞓軟床，張床都幾硬啊嚇。不過呢啲係個人原因嘅啫。咁啊點都好啦嚇，唔瞓得太冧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今晚唔使瞓咩？咁啊廢話少講啦，我哋去步行街行下，趁下熱鬧。有啱食就食，冇啱食嘅咧，我哋就翻酒店樓下有個大排檔。到步行街咧，就開始見到有啲好有趣嘅小店。呢個係全部寫英文嘅喎。飲咖啡同埋賣衫嘅，好多呢啲舊洋樓，全部都係舊洋樓嚟嘅。講下住嗰個酒店啊，張床係我自己問題嘅，我中意瞓軟床。咁佢雖然話係叫步行街店啊，其實咧離步行街有啲遠㗎。
咁還好啦，路上唔算太難，因為全部都係睇騎樓，你可以睇下上邊嗰啲舊騎樓嗰啲樣啊咁嘅咯，好多嘢睇嘅。可能有人詬病過佢哋咧，將嗰啲牌啊、門牌啊，全部咧做到統一，真係好肉酸嘅。咁啊，我發現而家咧，慢慢咧又有啲變化喎，上邊掛翻啲老字號啊。或者上邊呢度掛建設銀行啊，咁但係其實呢度唔係建設銀行嚟嘅喎，以前咧就係步行街啦。嗱，我可以同大家講下，各位翻到嚟台山，夜晚黑揾個地方行下咁，你話步行街揾嘢食咧，你寄望佢咧，我可以同你講，你一定係會好失望㗎。其實嗰度冇乜太多精彩嘅美食嘅啫，就算喺我酒店樓下都有煲仔飯，唔係應該叫黃鱔飯。或者大排檔啊嗰啲，咁但係你話翻到嚟唔行咩又唔得，情懷係滿分。如果你係台山人啦，但係你話講到味道咧，就可能我唔識揾啦。好啦，前邊呢度就係步行街咯，係啊，好安靜咁嘅喎。我記得之前嚟過，唔知坐喺邊度食咗個早餐嘅，就望到對面嗰個百勝大藥房咁咯。翻到嚟想坐巴士遊覽下台山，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建議嚟㗎嚇，唔好以為坐巴士我去咗邊啊咁，大概路名我相信你哋都會認得，我都認得3、5、7個啦，咩49呢啲咧，中國銀行嘅台山車站呢啲咧，大概都認得。咁你可以坐住部巴士慢慢遊覽一下，咁啱你又經過見到，我上架車兜下，時間又充裕，可以啊，3蚊。同埋咧，其實啱啱開燈啊，開燈就會好睇好多嘅。先頭我行嗰段係黑麻麻，呢邊咁啊，開翻啲燈係會靚啲嘅。呢度咧就係步行街啦，哇！比我上次嚟仲要冷清喎，因為是我未去到核心區域咧。我記得上次嚟係夏天，夏天嘅時候咧，我見到係乜嘢咧？我見到係好多後生仔啊，但係佢一睇就唔似係本地人嚟嘅嚇。咁啊，即係啲衫啊、啲鞋啊係睇得出㗎。咁佢哋咧就可能係跟住阿爸阿媽翻嚟鄉下放暑假啊嘛，咁啊行步行街咯。就係呢度有一條小食街嘅。我先頭咧仲見到一個東方面孔咧，我估係當地人啦嚇。咁啊帶住佢嘅男伴，應該係洋人嚟嘅。咁啊嚟呢度咯。咁啊我估會唔會係喺嗰邊？長大，然之後帶佢男朋友翻嚟探親咧，唔出奇喎。喂，呢度咧係咁嘅，小籠包呢啲真係俾你都唔食啦。最值得一試咧就係呢兩檔爐底翅啊，就喺呢個起步呢度門口噶啦。爐底翅上次我同老婆食過噶啦 ，OK 㗎嚇，真係 OK 㗎。係啊，仲有雞蛋仔原味雙拼，原味7蚊，雙拼9蚊。呢檔豆腐角亦都係，後邊嗰個就不必啦。呢個係赤坎豆腐角，勁啊！後邊咧就靚啲啦。咁啊，同埋咧如果因為我有開車啊，同埋我住慣嗰間酒店，我唔想換，同埋客平啊嘛。咁咧，其實如果係要住嘅話咧，你係可以嚟呢個天成港大酒店嘅。咁啊，下邊就係步行街啦。咁啊，絕對唔需要擔心話想去周圍行下啲地方都冇啊咁咯。呢度咧係有便利店嘅，你點分咧？佢喺外邊翻嚟嗰陣時喺呢度咧，你睇啲衫啊，同埋啲波鞋就知啊，有啲款咧呢度冇嘅。咁你話會唔會仲喺外邊帶翻？其實而家好少噶啦，以前就會帶對鞋翻去俾阿表弟啊咁。以前就有，而家冇啊，而家自己買啊喺度係嘛？俾錢你係㗎啦，俾張美金你咁咪買啦係嘛？咁所以咧有時候睇下波鞋或者袋啊咁啊，係可以分辨得到嘅。而家冇價，好似人少啲咁喎。呢度有老撾冰咖啡，隔離咧豬腸碌，豬腸碌係陽江喎，即係七街粉嗰度喎。豬腸碌喎，仲有小食糯米雞。大家知唔知糯米雞係點啊？唔同我哋廣州嗰啲咧，佢係炸過嘅，好 heavy 啊！糯米雞、荷葉飯都好大粒㗎。喺呢度仲開咗一間食呢個螺絲粉嘅添。嗱，正如我先頭所講，係咪既要嚟又唔要嚟咧？要嚟嘅意思係點？你都過嚟行下啦。唔嚟嘅意思，你喺呢度諗住
填飽個肚啊！我諗嗰邊度話嚇韓式炸雞咁，大佬係真係反而呢個可能都仲有啲諗法，仲可以試下嚇。咪冇講錯，淨係得開頭嗰兩間爐底翅同埋雞蛋仔係食得過嘅啫，仲有牛雜啦，同埋章魚燒啦，咁就係咁啦。係啊，所以我唔寄望會喺呢度填得飽我肚，我係會翻去酒店樓下食嘢嘅。純粹過嚟睇下究竟呢排變成點，仲有呢個嚇出去之前必須要嚟一嚟登記啊，定係辦啲咩手續嘅啊？台山中國旅行社咧，同埋嗱隔離呢度啊嚇，唔知大家以前係咪嚟呢度申請㗎啦？我唔知，因為廣州係要去美國領事館㗎嘛，即係以前嘅沙面島啊。咁啊，台山係點咧？台山出去嘅人就多得多啦嚇。各種辦法都有，咁我要辦埋手續嘅，幾清晰寫得，係咪？你唔識咧，呢度企一企咧，都知道成個流程啦。嚟呢度個公園整得靚喎，過去睇下先啦。呢度係有咩睇咧？佢整到啲咁靚嘅燈飾係公園，我睇到啦，係戶外茶座啊，應該係飲嗰啲奶茶嗰啲嘅。就咁坐住喺呢度飲咯。不過咁啊，呢個反而有啲興趣喎。即係我雖然我唔會飲噶啦，整到呢條街幾靚喎嚇。呢邊咧就唔似有餐廳，但係有啲燈飾。呢邊都係飲奶茶嘅中式茶飲。呢個係公園，咁啊兜翻去後邊咧係可以去得到個酒店。我住個酒店嗰度嘅。咁同埋咧中間嗰個塔啊，台山人咧將佢稱之為一眼針啊，不過而家夜晚睇唔到嘅，嗰個叫向秀麗塔，係咪因為向秀麗係台山人咧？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嗰個塔咧，隱隱約約大家都可能睇到。佢因為冇錢翻新咧，長期就係咁樣封住。有錢又搞下，即係嗰啲好似爛尾樓咁咯。不過係個城市嘅爛尾樓，好搞笑。咁夜晚黑可以行下公園，不過你話同肇慶比，夜晚行公園啊，我講呢度就冇咁熱鬧啦嚇。呢個燈飾搞得幾好睇㗎，順便掛咗好多燈籠。發光嘅。好啦，咁啊帶大家睇過啦。而家我翻去買份雞蛋仔，爐底翅我唔買，其實唔知點解我唔係好中意食爐底翅，即係佢係嗰種中間係夾咗一啲，譬如話可能係蘿蔔絲啊，咁啊有啲五香粉嘅，咁啊夾住食嗰個餅嘅，佢係新鮮做出嚟嘅，新鮮嘅嘢咧都好食㗎啦。咁但係其實我又唔係好中意嗰種味道啊，不如食雞蛋仔係咪？山呢度咧揸車，如果你有咁嘅機會喺度揸車啊嚇，記住咧，斑馬線見到有人行，你一定要停低，唔係罰硬你嘅。之後我過馬路就係啦，咁我都預咗佢會過，唔等我嘅啦，全部停晒喺度等我，係啊，一定係要靠罰先得嘅。係呢兩檔啦，雞蛋仔。咁啊爐底翅嗱，正如先頭所講啊，7蚊嗰啲咁咪會有臘味咯，即係糊臘味咁嗰個咯，係咪？咁啊雞蛋仔就都有雙拼咧，原味咧同埋鹹蛋黃，然之後裏邊仲可以落好多料。咁我唔落啦啊，一係就原味，一係雙拼原味咧。呢個咧就係做爐底翅嗰個器具啊。咁啊呢啲就配料咯。咁佢係又係散醬類咁，然之後塞啲配料落去嘅。咁至於呢邊咧，哇爆緊張嘅就係我嘅雞蛋仔啦。富國都好食嘅，不過就好似唔似小食咁嘅。步行街咧就係咁啦。咁啊呢邊咧就賣小食嘅，佢哋以前啊係會擺晒出嚟，比較混亂。講得好聽叫又有煙火，講得唔好聽咧就係人車都係混埋一齊，好亂嘅。咁而家咧就規管咗，我覺得呢啲店咪做得比較好。你食唔食係一回事，但係擺到亂七八糟唔得。咁其實正式嘅步行街咧，反而係呢邊。咁大家都見到㗎啦嚇，都係上下九嘅低配版咯。係啊，即係上下九已經係好低配㗎啦，賣嗰啲衫你睇見你都唔想睇嗰種咧。咁你仲嚟呢度正如先頭所講啦，如果你係非常之有情懷嘅話，行一行時間又充裕，
咁如果你話睇見呢啲我都唔係好啱嘅，咁就回去啦嚇，其實可以。而且咧喺呢度行過去咧係唔會再揾到任何嘢食嘅。如果比較近市中心嘅咧，我好推薦呢間，因為上次同老婆去過，好滿意。而且附近又有商場行下，有一定嘅人氣嘅亞4台山黃鱔飯。雖說回來啊，你哋翻得嚟呢度，如果你喺美國翻嚟嘅應該係會有親戚帶住你，咁佢哋揀嘅餐廳絕對係要比我要好㗎。佢哋知道捐窿捐罅邊度，一係又坐得舒服，一係又夠正宗。我揀呢啲咧，全部都係社交媒體嗰啲人發出嚟嘅啫。咁如果你話你係嚟自香港嘅，你唔知道嘅，咁跟住我行都係可以嘅。咁行完啦，咁咪食飽飽咁過嚟步行街行下咁都得嘅嚇。我又行翻去酒店啦，咁行10零分鐘啦，係啊。同埋咧，之前係有觀眾講過，怕唔怕治安有問題咁嘅？我就想借呢度少少時間同大家講下。以前啊，我淨係講廣州啦嚇，其實國內都係咁嘅，好亂嘅嗰啲治安。亂到點啊！打荷包啦，最明顯係巴士打荷包啦，偷咗你嘅手機啦，諸如此類，林林總總都有搶嘢啦。大概去到我開始做會計嘅時候咧，同我一齊工作嗰個阿姐啊，咁佢大我10年8年，即係要扮阿姐款嗰啲咧。咁佢話阿輝，你因為當時我做出納嘅，攞住嚿銀紙周圍行去嗰啲咧，嗰陣唔興網銀。咁佢就話你要小心啊，一定要靠住邊行咁啊，好鬼煩嘅。咁時至今日係點咧？嗱，我同大家講兩個古仔。第一咧就係我喺上星期拍片嘅時候咧，有一日我喺大沙頭，我成個袋唔記得拉埋鏈，係成個嗱，即係而家孭住呢個嚇。咁當然係冇事啦嚇，所有嘢都齊。就算係唔見咗，都係跌咗嘅啫，唔會有人偷嘅。咁第二就係之前好耐之前啊，同老婆去食飯。咁啊，好鬼大懵啊！我哋呢啲人買咗嗰啲水果啊，咁啊唔記得拎，擺咗喺嗰個上下九嗰度個餐廳門口。咁啊人哋繼續排隊嗰啲就排隊喎，我啊繼續食我嘅飯喎。食完飯之後，咁啊諗住攞個荔枝啊，係啊，我買咗荔枝，諗住攞個荔枝出嚟食啊，包得好企理嘅個袋，攞個環保袋裝住。我老婆話：呢袋荔枝咧，我死啊，漏咗喺嗰度，即刻去攞翻。原封不動喺翻度，冇人會攞你啊！攞咗你嗰啲人咧，食咗咧，到時咧佢瓜柴咧係唔掂噶嘛，係咪先？所以係冇人會攞你啲嘢㗎。咁啊，當然啦，你話成沓現金揸住喺手，揚嚟揚去咁梗係唔好啦，係嘛？跌緊張你都唔得㗎嚇。所以咧，其實唔需要擔心，因為啱先咧我見到有部警車經過先，而家安全咗好多㗎啦。咁同埋咧，仲有件事情就係。包括咧，其實我屋企附近喎，大家都知道好多非裔人士㗎。咁佢哋咧會喺嗰度聚居。咁啊，你會好你唔會唔往嗰個方向諗嘅。但係咧，我同大家講啊，環市路成條路咧，如果行到去小北，我至少會見到有3部警車坐住喺度。咁有警察，有啲仲好勁嘅，揸住支棒棒嘅，咁啊開住盞燈喺度閃。咁咧，即係其實係一種信心，而唔係拉晒嗰班人嘅。不是，亦都有一種震懾力。如果有人想做壞事，一睇見咩壞事都唔敢做啦，係嘛？咁所以咧，其實翻嚟係唔需要擔心嘅嚇。咁當然啦，你話條巷仔好暗，你最好唔好行去咯。咪衝隻狗出嚟都嚇鬼你啦，係咪先？翻酒店樓下食個炒河粉，咁就休息啦。今日真係好攰。呢個我就留翻到翻酒店慢慢食咯。呢一間大家可以嚟試下啊，黃氏牛奶甜品創始人，咁啊可以試下啦，炸雞翼啊嗰啲幾好。